花晒有排咯花，咁我咪即刻上去紫塘。可能係啊，真係會㗎。紫塘我未去翻去嗰邊，喺嗰度做親啊嘛。咁我咪去紫塘度同埋個機安企咯。咩啫？咁佢好容易㗎，就啲花呢邊做花得緊要。咁我拎上去揾嗰個去開幫你整個幫個後生仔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話啱啱我出差連個機點都花咗啦，問我又冇事，我冇事啦，如果我有事我都嚟唔到出啦咁樣。咁啊我借咗份我坐多陣，換咗塊靚啦，但係後尾坐多陣我就落翻去。一路行走咯，多啊，好多人嘅。但係咧，我唔行入去啦，我哋喺繽紛隔離嗰間嘢，啱啱去擺咗檔喺度咧，啲電蛋低谷翻咧，10蚊唔知喎，好平咯。咁啊啲人攞唔知攞剩得翻4。唔使我都打俾佢啦。唔係啊，佢今日做咗好多嘢啊，幫我抬咗好多袋嘢上去。佢淨話啱你唔好抬啊，我整啊咁佢同我抬晒上去天台，我咪做砌咯。咁啊我砌，佢就話我同埋我仲有冇？我仲有兩大袋，嗰兩大袋好大袋嘅黑色膠喺地鐵機下邊嗰度食飯喎。咁佢呢個上嚟我咪 friend 咗咯 ，friend 咗你啊！都要 friend 咗人哋㗎，係咪先啊？好似當冇嘢咩？咁啊佢又好開心咁樣，佢話跟住我叫佢抹咗個佛祖下邊嗰個。你中意食水果啊？嗰張凳喺床嗰啲地下嗰度好多混住啲嘢冇抹㗎嘛。我叫佢抹咗吸咗塵。我翻嚟先再執嗰啲嘢啦，咁樣仲有你有回收嗰啲嘢未執嗰度，等你翻嚟先執啦，我翻去執。好啦，快啲啦，走啦！係啊，啲唔係回收拎晒就先攞住嘅，唔識講。我而家我而家咪坐咗喺即係近太人街嗰個閘咧，頭同個閘嗰度坐咗喺度啊！而家我坐咗喺度坐手一陣先。係啊，我手真睇唔到。唔係好在佢個膝頭啫，唔係個。哇！我唞咗一陣，我哋有啊！哇！唔買啦！我今朝同阿爸去食完嘢，喺惠康買咗啲朱古力啦，我唔想周圍去。唔係啊，買咗啦！我買咗朱古力又冇減咗價。好啦，拜拜啦！講價，我翻去茶餐廳